Hello， 大家好啦，咁我今日就想拍翻一份嘅 train gift opening 啦，咁都幾耐冇拍過 train gift 嘅片啦，因為我都即係好耐都冇同人哋 train gift 啦，但係佢就即係好耐之前就問我啦，所以就我同佢 train 咗啦，係啦，咁就係呢一份啦，咁佢都有用啲嘅 MT 嚟去 decorate 下啦，後邊佢就黐咗個正角嘅貼紙啦，同埋另外啲 sticker fix 咁樣啦，咁我而家就開咗佢先。咁裏邊就有啲幾 pack 嘢啦，佢都 pack 得即係好整齊咁樣啦。咁我就講呢一個先啦。咁佢就送咗呢本簿俾我啦，但係其實即係我有本大啲嘅啦，所以就未必用，但係都好多謝你啦。之後就係啲 pack 啦，就係文具嘢嚟嘅。咁我就拆開佢先。咁首先就係有啲二手嘅 sticker 啦 ，coat tape 係我買過嘅 coat tape 裏邊最靚嘅咁樣啦，我就拆開佢先啦。咁就係咁樣噶啦，呢啲拼貼咁樣啦，然後咧就係呢個啦，一啲嘅 sticker 嚟嘅，應該係佢剪嘅 MT sticker， 我唔知定係普通 sticker 啦，但係都好大 pack， 所以我就唔拆啦呢 pack。跟住就有兩卷嘅 MT 啦。就係呢兩卷嘅，然後就係呢個係 Deco Rush 嚟嘅。哇！呢個我拆開先。咁就係呢一個啦，咁就係一個刺猬嘅款啦，應該係啦。然後就係啲 pad 啦，啲 pad 我拆開先。跟住就話啲款唔靚，不過 hope you like 啦咁樣啦，不過好靚我覺得係咯。咁就係啲 MT 分裝啦，好多咯都，係好多謝你啦，係啦。然後咧就講呢一 pad 啦，咁就係防彈周邊啦。係啦，咁我就拆開佢先。咁首先就係呢一個啦，應該係一個正國嘅迷你暖水袋咁樣啦，都幾得意嘅，係咯。跟住然後就有啲 pad 啦，就拆埋先。咁就係自己印嘅唔靚 ，sorry。By the way， 送咗幾 set 俾你，可以送俾你啲 friend 咁樣啦。咁係應該自己印嘅飯卡啦，咁都好多謝你啦，係啦，其實好靚咯已經，好多嘅真係送咗勁多俾我咯，係咯，超多咯，後邊都有樣噶，係咯，因為咁呢個應該係佢 IG 嚟嘅，係咪咧？我唔清楚啦，係咯，印咗勁多咯佢成日送咗勁多俾我咩事？多謝你啊，係咯，然後就呢 pack 啦，呢 pack 就係防彈飯卡啦。咧就有呢一 pack 啦，咁呢一 pack 就係唔知你有冇，不過自己唔要嘅一卡啦嚇，其實我都少咗儲一卡啦，因為覺得係嘥錢啦，因為買小卡都用咗唔少錢，所以就已經儲小卡算啦。咁好多謝啦。然後就係呢啲啦，咁應該係呢啲 BTS 嘅貼紙嚟嘅，係啦。咁之後就有講呢一 pack 啦，呢一 pack 就係個袋自己整㗎，唔算靚，不過都整咗幾耐。係咪 extra？ 呢個係 extra 係咪應該最尾先講呢？係咯，講咗呢個先啦，咁係啦，扭蛋啦都算國外啦，佢就。好啦，咁首先就有呢一 pack 啦，咁呢一 pack 就我都唔清楚咩嚟嘅，打開睇下先啦。咁首先就有呢一個啦，呢一個係玉桂狗嚟嘅，玉桂狗嘅 stamp 啦，都好靚咯，其實我幾中意玉桂狗，係咯。然後咧就有呢一個啦，咁就一個係大王哥嘅馬卡龍咯，勁得意咯，呢個係粉紅色嘅，係咯，超得意咯。跟住就有呢個係扭蛋嘅 squishy 嚟㗎，哇，勁得意啊，呢個超得意啊，好迷你啊，超得意咯，佢都有少少回彈嘅。好得意啊！呢個好中意啊，係咯，跟住就張彈紙啦，咁就係咁樣嘅，啱就咁樣啦，好靚啊！呢個係咯，咁就多謝你啦。跟住咧就哇已經拆到好亂啦，俾我。跟住咧就係講佢份 extra 啦。咁首先就有呢個銀包啦，咁佢話係佢自己整咯，覺得超勁咯，咩事？係咯，超勁咯。呢邊係有咩？呢邊有個唔知咩嚟嘅，呢個都係咯，好勁咯！自己整咩事？超勁喎，係咯。跟住就有啲嘅，應該係 Disney sticker 嚟㗎啦，好多咯，都好似係啊。咁我拆開睇下先，都好多下咯。咁就係呢啲款啦，我都冇嘅，有啲款我都冇嘅，係咯，好靚啊！多謝你啊，係咯，有呢啲啦。係啦，就係呢啲嘅，咁然後最尾就講呢個啦，應該佢俾我嘅 notes 嚟嘅，係啦，咁呢個就係佢 IG 啦，大家可以 follow 翻佢啦，係啦，
咁就係今次第一次同你清 gift 啦，希望可以再清啦。啲 gift 就唔算多，不過 hope you like 啦。有啲係國外嚟㗎，好好愛佢哋啦。跟住就話個暖水袋到咗冇2日就俾咗你啦，好似係航站㗎，hope you like 係啦。咁好多謝你啦，個暖水袋都真係好得意咯，係咯，係正覺超得意咯，好迷你咯，超正咯呢個。係啦，咁好多謝你啦，咁就希望大家會中意條片，同埋去 follow 下佢 IG 啦，係啦，如果中意嘅就記住俾個 like 啦，係啦，拜拜。